好啦，各位同學咧，今日應該已經做完咗三居秋命嘅測驗啦。咁唔知大家咧喺測驗入邊表現如何啦？咁如果咧以為放假放咗5日咧，我未翻嚟咧，你哋唔使聽書咧就大錯特錯啦。咁今日剩翻低呢一堂咧，我會開始同你哋講月下獨酌嘅。因為時間有限啊，咁所以咧大家同學要留心聽啊。如果側邊有人瞓咗覺嗰啲咧，姓何啊、姓張啊、姓畢姓詹嗰啲咧，好拍翻醒佢，等佢唔好瞓啊嚇。OK，好啦，咁我哋一開始咧就會嚟睇一睇咧呢一首詩嘅作者李白嘅事先嘅，好冇？咁啊，麻煩大家同學揭開7.13頁，揭開呢本書7.13頁。咁我哋咧首先會睇一睇李白嘅生平嘅。咁啊，李白係唐代嘅一個好著名嘅詩人啦，相信大家都好認識佢嘅。咁啊，佢咧就叫李白啦，咁啊字太白嘅，咁啊外號亦都叫青蓮居士啦。咁亦都因為佢詩歌風格浪漫啦，就有稱為咧詩仙嘅。咁如果大家記得咧，王維因為詩歌咧嘅即係佛理好重，所以稱為詩佛啦。而李白係因為詩歌咧嘅風格浪漫，所以咧俾人話好似咧仙人咁樣咧，就有詩仙之稱嘅。咁大家同學咧就記得要將呢一啲嘅資料咧寫翻低喺你份工作紙上面啦。好啦，咁我哋先睇下佢前期嘅事蹟啦。咁我哋話咧，李白前期嘅時候其實係接受好多方面嘅教育佢嘅。因為李白咧本身係一個我哋話係一個吐蕃人嚟嘅，外族人嚟嘅，即係而家嘅時代我哋叫做係一個鬼仔嚟嘅。咁因為佢鬼仔性格啦，佢唔單止係中國人嗰種嘅教育長大，佢睇好多唔同嘅書，接受好多嘅教育，亦都因為佢父親嘅關係咧，佢係接受好多道家思想嘅影響。OK，佢係聽到好多道家嘅道理，所以咧變咗同我哋話王維有好有佛家思想啦，咁李白又好唔同啊，佢一個道家即係尋仙啊、做神仙啊嗰個嘅意識喺度嘅。咁年輕嘅時候咧，李白曾經四處遊歷啦，咁佢嘅學歷知識非常之豐富。咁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佢一定係熟讀史記嘅，即係大家讀過《廉頗論雙形列傳》嗰部史記咧，佢成本書係睇得好透徹，所以對佢嘅詩歌亦都有好大嘅影響。好啦，去到中期啦，咁其實李白咧佢嘅生平嚟講咧，其實佢都係好有關心國事，好想係為國效力，覺得自己好有一個才華，但係咧可惜佢咧一生咧係懷才不遇嘅。咁我哋話咧，如果冇懷才不遇咧，就唔會有詩人㗎。咁所以你會見到差唔多所有詩人咧，都係有一個懷才不遇嘅情況，即係話佢好有才能、好有才華，但係咧就唔為世所用。咁佢有冇做過官咧？其實有嘅。佢喺42歲嘅時候，曾經咧係被即係召入去呢個京師啦，成為一個代趙翰林啦。咁又或者咧，如果你哋係睇書嗰度咧，咁其實就係叫做一個供奉翰林嘅一個官職嚟嘅。咁雖然個名係有啲唔同，咁但係其實都係同一個意思啦。咁去到開元末年嘅時候咧，唐玄宗開元末年啊，如果讀中史嘅同學咧，應該有啲熟悉㗎啦。政治開始腐敗啦，李白個人咧就非常之耿直嘅，咁所以佢就唔願意同一啲奸臣同流合污，所以到最後俾人督背脊，係咪遭受讒言，俾人講佢壞話，所以最後要離開朝廷，四處係漂泊流浪。好啦，去到晚期，由於佢咧好心急，好想建功立業，咁所以咧佢咧就要去投奔唔同嘅人咧，係嘗試係去即係任用佢啦，咁等佢可以一展才華、一展抱負。但係好衰唔衰咧？李白揀錯人啊！咁當其時有永王李璘啦，同埋咧有後尾做咗肅宗嘅兩個人咧係爭位。李白好衰唔衰就係入咗永王李璘嘅幕府入邊，就跟咗呢一個永王去工作。咁後尾爭位，永王爭輸咗，如果咪佢變咗皇帝啦。咁肅宗爭贏咗，咁所以咧肅宗就將永王同埋佢一眾嘅幕僚咧判罪。咁李白亦都因為咁受到牽連啦，流放去到夜郎一個好偏遠嘅地方。咁但係咧好彩最後得到大赦啦，就係、是、得到一個叫做郭子儀嘅大將，咁樣咧就係、是、去出面去拯救佢。李白61歲嘅時候咧，其實佢曾經咧亦都係請纓話咧係希望一齊去討伐安史之亂嘅叛軍嘅。咁但係咧半路嘅時候就因病咧就要還鄉啦。咁第二年咧就病死咗。咁我哋就話咧呢個就係李白61年傳奇一生啦。咁我哋話因為佢有一個咁樣嘅即係生平啦，對於佢嘅詩歌咧亦都係好有影響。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睇下佢嘅詩歌風格。我哋會用一個好簡單嘅説法去概括佢嘅詩歌風格，咁就係浪漫主義色彩。咁如果你睇書咧，第7.13頁下邊咧，你會見到有呢幾個字嘅，包括咧就話咧李白嘅詩歌咧，其實係豪邁奔放啊，係咪啊？飄逸啊，紅旗壯觀啊等等，係一個浪漫主義嘅一個
表現嚟嘅。咁咩叫浪漫主義咧？咁同即係而家我哋所講郭樂賢嗰啲好浪漫嗰啲主義就好唔同嘅。呢種浪漫主義唔係講緊愛情點樣喺個海邊嗰度去談心吹風，唔係嗰種。我哋講浪漫主義嘅色彩咧，其實就係講緊一個想像好豐富、感情好豐富，善用一啲比喻嘅語言去將一啲死物景物寫得係非常之壯麗，然之後個感情咧係好豪邁、好流暢、好奔放嗰種叫做浪漫主義。咁所以跟住落嚟，我哋會睇李白4種嘅詩歌特色，咁包括佢想像豐富啦、善用誇張啦、感情豐富啦，同埋用語淺白嘅。咁落去之前咧，亦都望望你身邊嘅同學啦。如果嗰啲姓羅姓張嗰啲瞓着咗嘅話咧，你好叫翻醒佢啦，因為跟住呢部分咧非常重要。首先想像豐富嘅部分啦。我哋話咧，李白嘅詩歌咧有好豐富嘅想像力，佢可以由眼前景物諗到聯想到其他嘢，包括自然嘅景觀啦、神話傳說啦、夢入嘅景象都可以成為佢想像嘅對象嘅。咁最犀利嗰次咧，就試過係因為發夢夢見自己去到一座從前所未見嘅山啦，即係浩浩蕩蕩寫咗一首好長嘅詩，嗰首詩叫《夢遊天姥人留別》。咁對於李白嚟講係好輕而易舉，但係我哋會覺得哇好犀利，佢可以由一啲好現實嘅環境想像做一啲好抽象嘅事嘅。咁例如咧，佢曾經寫過一首詩咧，咁入邊有兩句叫做秋刀斷水水更流，舉杯消愁常同愁。一般嚟講，我哋就係愁緒嘅唔開心咧，咁其實就會話自己好唔開心，勁唔開心咯，爆唔開心咯，係咪啊？咁但係咧，李白咧佢就會想像到咧，用水咧去表達佢嘅愁緒，因為咧水同埋愁緒都係無窮無盡嘅，就好似我哋攞把刀咧去斬斷咗啲水咧，啲水都係繼續流，佢唔會停嘅。咁就好似咧，我哋借酒消愁，拎咗個酒杯上去借酒消愁咧，但係結果咧就更加愁。咁所以呢度咧係表現到佢用一個比喻嘅時候咧，佢可以想像到一啲好神似嘅嘢，嗰個想像力咧係好高人一等嘅。咁其次就係李白用誇張嗰方面啦。李白喺誇張嗰方面咧，亦都係用得非常之好嘅。咁我哋知道啦，誇張就係即係用一啲描寫咧，就將我哋要寫嘅對象嘅特點，即係無限放大，即係黃建斌肥到成個班房都行唔入嗰種叫誇張，係咪？咁喺呢度入邊咧，李白係經常用一個誇張嘅手法咧，去突顯佢嘅感情嘅。咁例如呢句啦，君不見高堂明鏡悲白髮，朝如青絲暮成雪。咁呢句其實就係講緊喺個時間上邊咧，佢青春去到衰老呢個過程，咁就係我哋嘅頭髮由黑變白嘅過程。咁呢個青絲就係黑髮啦，呢個雪就係白髮啦。對於李白嚟講咧，人生好短暫，咁所以咧，朝頭早就好似黑髮咁。OK，朝頭早就係黑髮，夜晚就變成白髮，係咪？個過程好短暫，個頭髮已經變晒白啦。咁就將我哋人生老化嘅過程咧，由朝頭早就講到夜晚，就極大誇張咗咧佢嗰個人生嘅短促。咁呢個就係佢善用誇張嘅一個方法啦。第三點，佢嘅詩歌特色就係佢嘅感情好豐富啦。我哋話李白嘅詩入邊咧，成日就流露咗佢好多唔同嘅個人感情。咁包括咗乜嘢咧？包括例如佢現實上面嘅不滿啦，佢有啲嘅孤單啦、寂寞啦。因為我哋話佢個人係好清高㗎嘛。咁亦都咧就係見到佢對朋友嘅好多嘅懷念等等，都可以喺詩歌入邊見到。咁而且咧好多時佢可以咧係喺一首詩入邊咧，同一首詩入邊咧嘅感情轉換好多次嘅。咁例如呢一句人生得意須斷歡，莫使金樽空對月，天生我材必有用，千金散盡還復來。呢4句將進酒呢一首詩咧，其實就係上邊你哋見過嘅呢個朝如青絲暮成雪。上邊咧就喺度感嘆人生咧老去老得好快，下邊咧突然間又話嘿我哋天生我材必有用，係咪啊？人生其實係真係要開開心心嘅，係咪啊？即係啲錢冇咗咪算咯，係咪？嘆下世界先咁。咁所以你會見到上邊好地地講緊話好唔開心，下邊突然間又變得咧係好奔放、好豁達，咁由好悲觀變咗做好樂觀，咁見到佢嘅感情非常豐富。咁呢幾個咧都係李白詩歌一啲特色嚟嘅。講到李白就唔可以唔提佢有首大家都好熟嘅《靜夜思》啦，係咪啊？床前明月光啦。咁呢首詩入邊其實都可以顯露到李白嘅一啲即係詩歌特色嘅。咁係乜嘢咧？咁就係話佢用字好淺白啦。咁我哋話李白嘅詩咧入邊咧係冇乜點加一啲嘅標識或者係一啲嘅修辭手法嘅。咁你哋上一次學嗰首《山居秋暝》入邊咪有講過竹喧歸浣女，蓮動下漁舟係一個倒裝句㗎。
咁李白係絕對唔會做呢啲嘢，佢唔會為咗要將嗰首詩個格律砌得啱啊，對偶寫得好啊，咁去改個次序。佢好簡單，口語諗到乜講乜嘢。咁所以咧，曾經有人就話過佢嘅詩咧係好天然，係冇雕琢嘅。咁所以你睇李白詩其實唔難明咯，例如即係正野詩三歲細路仔都識睇啦。咁所以我哋話佢嘅詩都另外一個特色就係非常簡單淺白啦。好啦，咁講完啦李白詩歌嘅一啲嘅風格之後咧，咁我哋落咗嚟如何讀着呢一首詩喎。咁啊，同學咧係時候要揭啦，就請你揭去書嘅第7.14頁。咁啊，7.14頁嗰度有個篇章提要啦，就係講話啊李白呢一首詩嘅寫作背景。咁呢首詩係寫喺天寶年間，當其時佢喺翰林供奉呢個嘅職位嗰度啦。咁但係因為佢性格咧就非常之咁即係狂妄啊，唔肯同呢啲即係普通人咧係即係做好朋友啦，咁所以就俾人督背脊，俾小人督背脊咧就被逼辭官。呢個我哋頭先講佢生平嘅時候都有講過。咁啊非常之唔開心啦，咁所以自己一個人咧就喺一個月夜下邊咧就自己喺度自斟自飲啦，咁啊即係好有感嘆咧就寫咗呢首詩啦。好啦，咁睇完呢一首詩嘅寫作背景之後咧，我哋就會進入課文。咁請同學咧就揭去書嘅7.15頁啦。咁我哋咧就會一齊睇睇詩嘅體制同埋個課文語譯同埋一啲嘅課文內容㗎啦。咁大家會見到啦，咁佢係5個字一句嘅，咁每句5個字，咁大家就知道會係一首5言詩啦。咁再加上咧呢一首詩啦係會有14句嘅，咁唔屬於絕詩，亦都唔屬於律詩。咁所以我哋話呢一首係一首5言古詩嚟嘅5言古詩。嗱5言古詩咧，佢嘅要求其實就唔係特別話好複雜嘅啫，咁純粹就係話5個字一句啦。咁然之後咧，我哋會見到有相應嘅押韻，但係咧對偶咧就不必要嘅。好啦，但係咧喺呢一首詩入邊對偶亦都同之前我哋睇王維嗰首有少少唔同，就係話咧呢首詩用咗2組押韻嘅。第一組咧就係一個平聲韻啦，親人新春，咁呢4個字咧喺第2、4、6、8句嗰度咧係押韻嘅。咁李白寫完頭嗰8句之後咧，就嚟咗一個轉韻，即係換咗一個新嘅韻。咁喺最尾嗰10、12、14句咧，3句用咗一個執聲韻啦，咁就係亂散同埋漢啦。咁啊兩個韻係啦，即係2組押韻喺一首詩入邊都係會喺古詩入邊出現嘅。咁跟住落嚟咧就會睇下咧呢首詩嘅解釋啦。嗱，咁其實呢首詩嘅文字咧就非常之淺白，相信咧大家同學咧要解釋都唔係好難嘅。咁我哋一齊嚟睇一睇啦。花間一壺酒，獨酌無相親。咁我哋嚟睇一睇字面咧，就會見到作者喺花間呢一個地方啦，係咪啊？佢點明咗佢嘅身處嘅位置係喺花叢之間。咁佢攞住一壺嘅酒嘅，咁佢係自己一個獨飲獨酌啦，身邊係冇朋友嘅。咁呢個時候咧，作者咧就突發奇想啊，既然身邊冇人，咁不如就舉起隻杯，邀請明月，再加埋地上面嘅影咧，就總共湊成咗3人一齊飲酒。咁我哋可以見到呢度咧，李白咧就係憑住自己嘅空想咧，就揾咗明月同埋影咧作為佢嘅朋友。好啦，不過咧，月咧其實又唔識得飲酒喎，而影咧亦都只係白白地跟隨自己嘅啫。咁大家都知道影係同自己嘅動作一模一樣㗎嘛，佢係一個對影嚟嘅啫嘛，係咪？咁所以咧，其實月唔識得飲酒之餘，影亦都唔會有自己自主嘅思想行為，佢都係跟住作者喐嘅啫。咁所以咧，作者諗到呢度嘅時候咧，佢就點樣決定咧？佢決定飲定唔飲咧？咁佢咧就決定飲嘅。佢話咧暫伴月將影，行樂須及春啦。咁佢就話雖然月係唔識飲酒，影亦都係白白跟隨住自己，但係咧我都姑且咧就同月同埋影咧一齊係去飲住酒先。點解咧？就係因為咧行樂，我哋要去及時行樂，我哋去玩咧係需要喺春天呢個時節嘅。咁大家都知道啦，春天開花好靚㗎嘛，一年四季入邊最靚就係春天。咁所以咧，李白就話：既然咧我哋而家嚟到春天咧，我哋行樂，我哋開心咧，就必須要係趁而家啦。咁啊，表現咗佢一種咧及時行樂嘅思想咯喎。好啦，咁啊繼續咯喎。咁行樂嘅即係做法係點咧？咁啊作者咧就做咗2樣嘢。第一樣嘢咧就係唱歌啦，我歌月徘徊。當佢唱歌嘅時候咧，個月亮咧就好似咧喺佢身邊喺度徘徊，行嚟行去咁樣樣。咁樣咧，我舞影咧，佢做嘅第2樣嘢咧就係跳舞。咁樣咧，佢就發覺個影咧係好凌亂啦，即係咧好分散啊，係周圍擺下擺下，好似同佢一齊跳緊舞咁。咁
咁大家同學會唔會有一個疑問？點解月亮無端端會係喐嚟喐去嘅咧？點解個影又會喐嚟喐去嘅咧？頭先唔係話佢哋兩個都係月既不介，任影徒隨我身嘅咩？咁聰明嘅同學就會知道李白咧開始有少少醉醉地啦。咁佢飲到即係醉醉地開始亂咁唱歌嘅時候咧，咁佢抬高個頭係咪啊？直線又行唔到個即係雙腳咧打住交叉咁行，咁佢咪暈暈地咯。咁呢個時候佢就見到個月亮咧好似喐下喐下，其實喐過係佢自己。同樣啦，當佢咁樣不斷喐嘅時候，佢喺地上面嘅影咧，亦都係好凌亂散亂唔成形咁飄嚟飄去咁樣樣，就好似同佢一齊跳舞緊。咁所以咧呢兩句就體現咗作者一路飲酒嘅時候咧，佢睇到嘅月同埋影係點樣樣㗎。咁作者就諗到啦，其實當佢哋係未醉嘅時候，當佢仲係醒緊嘅時候咧，佢就可以一齊玩，係咪同交歡一齊玩？但係咧醉咗之後，係咪啊？當太陽出嚟之後，佢就要同影同埋月亮分開，最後各分散。咁呢個時候作者諗下諗下，既然我哋都係遲早都要分開，不如咧我哋咧永遠結下一個無情遊。點解話係無情遊咧？因為月同埋影都係無情嘅，佢哋唔理解作者嘅感情嘅。咁所以咧，作者話我哋永遠結下一個無情嘅逍遙自在嘅逍遙遊啦，係咪？我哋咧就相約喺邊度咧？呢個廟係一個遙遠連接雲漢咧，就好似我哋今日講銀河啊，即係一個即係天上面嘅一個仙境啦，係咪啊？就作者就話我哋同月亮同埋影子咧，既然我哋之間都係無情㗎，咁我哋永遠咧相約咧就喺一個遙遠嘅銀河仙境嗰度咧就再會，咁樣咧就完成咗呢一首咧最終嘅詩作啦。好啦，咁啊點解作者無端端會揾即係明月同埋影一齊飲酒咧？咁好明顯就係見到其實佢身邊冇一個親近嘅人，冇朋友、冇親人喺佢身邊同佢一齊飲酒，咁所以咧佢只能夠邀請月同埋影咧係同自己飲酒啦。不過咧呢度俾小提示大家，大家可以諗下點解佢唔揾花啦、唔揾樹、唔揾草啦、唔揾個杯，佢係要揾月同埋揾影嘅咧？背後會唔會有啲咩意思咧？咁係好值得大家去思考嘅。好啦，第二樣嘢想大家留意咧，就係話呢一度其實係有一個點樣嘅語氣喺當中咧。嗱，呢個月既不介同影徒隨我身，有一種白白嘅，你都唔識飲嘅咁樣樣嘅意思。咁我哋話咧，其實就係有一種咧，就係責怪啊、掙扎嘅語氣喺度，就係話，你都冇鬼用啊，唔識飲酒咁樣樣。咁表達咗作者乜嘢嘅感情咧？呢種語氣，佢對於月影佢有啲乜嘢嘅態度咧？亦都好值得大家諗一諗咧，去喺我哋嘅堂上面咧，係再去討論嘅喎。好啦，第三點啦，我歌月徘徊，我舞影零亂嘅時候，當然我哋可以見到係月亮去低聲去聽詩人嘅唱歌，亦都係咧有一種咧就係身影同詩人一齊起舞嘅樣子。咁我亦都解釋過點解即係作者會有一種咁樣嘅即係心態出現啦。如果你聽唔切嘅話，你翻返去分零鐘之前，你會可以聽得翻嘅。咁點解作者會有咁樣嘅諗法咧？佢唱歌嘅時候，佢起舞嘅時候，點解佢會覺得月亮係徘徊不去？佢點解會覺得佢影零亂？呢個係代表咗作者背後啲乜嘢嘅心情咧？亦都好值得大家多多思考嘅。好啦，跟住第四啦，我哋都可以睇下醒同埋醉之後嘅一個處境啦。咁當然即係我哋未飲醉嘅時候，咁月亮同影梗係一齊飲啦，係咪啊？咁如果我哋飲醉咗咧，就要各散東西。好啦，呢度我又想大家諗下，呢一句説話其實作者背後佢嘅思想感情係點咧？當我哋係醒嘅時候，我哋可以一齊飲酒，一齊好開心。但係當我哋飲醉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分開天各一方，永遠都唔能夠再聚。咁呢一個背後作者係反映緊一個點樣嘅心情咧？好值得大家思考喎。好啦，咁然之後再下一題啦。咁我哋知道啦，其實詩人咧李白咧就係話同咧月亮同埋影分開個醒後，咁但係咧其實佢哋唔係永別嘅，因為佢哋咧就係相約咗喺一個遙遠嘅仙境相會，係咪？有一種咧即係好似逍遙遊嘅感覺係咪？因為成個人咧好似飛咗上去仙境咁樣，成為咗神仙。呢度我又想大家諗下，好啦，我哋話平時好唔捨得一個人啦，或者佢走咗，我哋覺得好難過嘅時候，咁我哋用一個咁嘅方法，我哋約佢哋未來再聚，有一種乜嘢嘅心態，有一種點樣嘅人生觀喺背後咧，代表李白其實係一個點樣嘅人咧？呢一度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提示。好啦，咁睇完首詩嘅內容啦，同埋佢嘅體制之後咧，我哋就嚟睇下詩歌嘅結構啦。咁我哋話咧，我哋可以將呢首詩分成四個部分啦，起承轉合。咁第一個部分就係起啦。
點解呢件事會開始咧？呢件事嘅緣起係乜嘢咧？咁其實就係咧，作者喺花間啊，喺春天嘅花間，一個咁美好、咁靚嘅環境下邊，咁作者梗係想咧就係去玩、去飲酒㗎啦。咁但係咧佢得一個人，咁所以咧就帶嚟咗月下獨酌呢一個嘅孤單孤寂啦。咁所以咧佢就要去揾月同埋影同佢一齊飲酒，咁就即係故事就喺呢度開始。所以咧第一部分就係個起啦。好啦，第二個部分咧就係由月既不亦解飲去到行樂須及春。我哋話第二個部分就係詩歌嘅承啦，承接住第一個部分所講嗰個開始就係話，好啦，作者決定同月同埋影去飲酒啦。但係作者咧承接住呢一個諗法咧，佢有啲疑惑，就係話因為月同埋影根本就唔識飲酒、唱歌、跳舞，咁究竟佢應唔應該繼續做咧？咁到最後大家都知啦，佢係決定繼續去即係同月影一齊飲酒㗎嘛。咁就帶出咗佢當其時嘅思考經過，就係話佢覺得行樂須及春，我要及時行樂，我唔可以辜負眼前嘅良辰美景，所以咧我就要飲。咁呢個就係第二部分承嘅部分啦。咁去到第三部分轉啦，就係成個詩歌最高峰、感情最奔放、最高潮嘅部分，就係話作者咧開始咧就係同月同埋影咧係去飲酒啦，係咪啊？佢哋一路飲一路唱歌，咁啊我歌月徘徊，我舞影零亂。佢想像月同埋影係陪佢一齊飲嘅，咁去到飲醉咗之後咧，佢哋就各自分散。咁就描寫咗成個月下獨酌最重心嘅部分，就係作者同月同埋影一齊去飲酒嘅情況啦。好啦，咁但係最後咧，月影都係離佢而去啦。咁所以最後就係有合呢部分啦，就係結尾第四部分，由永結無情遊去到將其描雲漢。咁我哋話咧，其實作者咧喺呢一個嘅飲酒嘅過程入邊好開心，同埋呢一個月同埋影咧，其實就係喺醒時同交歡啊嘛，係咪？咁但係最後如果我哋話我哋都係要分開啦，要分散啦，咁其實係一件好唔開心嘅事嚟嘅。咁但係作者就想像到一個結局就係話，我哋相約喺未來永恆再會啦。咁就將佢嘅愁苦愁悶咧，就推到一個更加高嘅即係情操一個更加高嘅層次。咁相信咧，同學咧聽完即係呢一個解説之後咧，應該可以咧就做好晒咧我俾你嗰份嘅補充學習材料嘅。咁請同學咧而家做埋佢啦，OK，即係將所有嘅題目完成佢啦。咁然之後咧就將呢一個嘅工作紙咧就交俾監堂嘅老師，咁監堂老師咧就會交翻俾我嘅。另外請你哋咧星期一咧就要帶翻你哋綜合同埋寫作嘅一啲改正翻嚟。咁如果你未交翻嚟嘅話，你就記得帶翻嚟啦。如果你交俾我嘅話咧，嗰日我會派翻俾你哋嘅。咁記住完成呢一份工作紙，帶翻作文同綜合改正。有問題嘅話，禮拜一再問我。